書，但係好快。係即係佢可以好快就過 screen 目不咗忘啊嘛。 screen 咗一版咧，哇嚇你睇完㗎啦！但係咧，你以為佢係咁熱立下嘅喎，但係你問佢係知佢入邊講咩嘅喎，其實都幾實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好開心嘅其實。跟住比賽點算比賽都係佢主動話要參加，以前唔參加㗎。雖然未必係最叻，但係已經好好㗎啦。小朋友其實好需要嘅成功嘅空間啊！咁珠心算個成功率係好高嘅，咁啊令到小朋友自信心啊好強啦，數感啊強啦，咁對佢各方面都好好㗎。特別喺珠心算喺個認知神經改善咗咧，咁認知神經其實就係學嘢嘅能力。個細路仔就不斷咁學嘢咧，就覺得好容易咗咁樣。其實都係珠心算嗰個珠算嘅方法咧訓練到神經，其實呢都好有意思嘅認知神經嚟，非常好，好多謝你，係啊，多謝你嘅，唔該晒，多謝你哋用比心機教我。